睇到真係勁多款，即係睇到眼都花埋。呢啲百幾蚊。係。咁今日咧，我就嚟到呢個中威廣場咧，就想嚟配呢個眼鏡啊！呢一個中威廣場咧，就係一個眼鏡城嚟㗎啦。今日我嘅目標咧，就係嚟配呢一個嘅 UV 全視線嘅眼鏡啊！咁因為我咧都係第一次嚟嘅咋，咁睇下咧佢嘅眼鏡嘅呢一個價錢咧，同埋質素咧係如何啦。地址咧就由呢個羅湖咧去老街站之後1、2、3、4商場 D 出口轉右之後咧，就直行200米啦。呢一度都係直行，經過呢一個太陽商場，就會見到呢個中威眼鏡城㗎啦。右邊咧就會見到條電梯上廣場，上到3樓之後咧就一直行，左手邊就會見到目的地啦，港元眼鏡。咁我今日就嚟到呢一個中威眼鏡城啦，睇眼鏡啦。咁我今日就想配翻一副全視線嘅眼鏡，太陽咁大嘅時候咧，配翻一副全視線嘅眼鏡咧，真係非常之方便。咁我而家去緊嘅地方就係一個朋友介紹我去嘅呢個眼鏡鋪，咁就係呢一間嘅港元嘅眼鏡咧。咁睇啲眼鏡啲質素係點啦？咁呢度非常之多。你好 ，hello。咁我過嚟係啊。咁我想配翻副全視線嘅眼鏡嘅。先揀個框，你可以睇下你中意咩類型嘅框嘅。咁你要揀翻圓形嘅咧，就仲係話要揀個其他類型嘅。我中意啲瘦面啲嘅有冇啊？瘦面嘅。係啊，方形會唔會瘦啲啊？係。其實你白面都係唔大嘅。你可以睇下呢啲設計天然，比較特別。佢個質地係都係膠嚟。唔係呢種係膠加埋titanium嘅。戴落去都幾輕，幾舒服。呢個係有個玳瑁式嘅。呢個玳瑁色，黑色呢個型啲。呢3個都係一樣款嘅。呢隻會最輕啲。哦，呢一個仲輕啲喎，都幾斯文。掂喎，戴呢啲，但係呢啲有啲奸狡嘅氣息喎。呢個一般睇到真係勁多款，即係睇到眼都花埋。你鏡片嘅話咧，使唔使變色嗰啲啊？鏡片方面我都想配呢個全視線。全視線。係啊，咁你話全視線嗰啲鏡有冇話咩限制？你如果要配變色呢啲全視線嘅話咧，可以建議揀呢種框比較大隻少少嘅。係咪可以屈㗎？可以屈嘅，咁我都冇。好斯文喎！你但係呢隻你可以睇下呢隻色都啱你喎。哦，呢個玩個框個花樣嘅。咁呢一個就玩邊嘅，玩邊嘅花紋。咁呢一個都係雙色框嘅，咁睇落睇下先。Hello，眼鏡做好啦。都有幾多客仔啊？即刻嚟攞貨喎！佢啱啱配咗嘅。哦，佢啱啱配咗一副，即係今日配嘅都，即刻攞。係，即刻攞個舊眼鏡，我可以攞過嚟，我幫你睇下你個度數。咁而家咧，佢幫我睇下個眼鏡嘅度數啦。你呢副咧配咗之後，今日可以攞。咁佢咧就話咧，如果今日配嘅全視線眼鏡咧，就今日已經可以攞到啦。係。咁真係幾快喎，因為我諗住要成個禮拜，但係佢話俾我聽今日可以攞。兩隻品牌咧就係佢係可以變色變得比較快嘅。拜拜。呢一隻咧係大陸品牌，呢一隻咧係德國伊士路嘅。呢一隻咧佢係今年佢係第9代變色，可以變得好快。非常之快，我自己呢隻都係伊士路嘅。咁咧，你呢一隻咧今日都可以攞到，因為你度數唔高。係。呢一隻咧又今日都可以攞到。我可以報伊士路。係伊士路，我可以報2個套餐價俾你。咁如果你係配伊士路呢一隻咧，我哋有個套餐價啦，就鏡片包埋鏡框咧，total 就800蚊。800蚊。係呢一個係伊士路嘅。係。咁如果係大陸呢一個咧，就鏡片加埋鏡框 total 有個優惠價，就係400蚊。400蚊？係呢個係都係變色變得比較好嘅，但係咧大陸鏡片同埋進口鏡片佢就價錢就伊士路係邊度進？法國。係法國。法國品牌伊士路，即係而家呢兩個就係優惠套餐。係優惠套餐。咁仲有冇開雅嗰啲睇？開雅嗰啲有，但係咧開雅今日攞唔到。今日要配開雅嘅話咧，就今日攞唔到，就
訂製？佢要訂貨比較耐啲，開雅就係訂貨，係要10到15天，係10到15天嘅。係，因為佢呢啲開雅佢呢啲你可以睇佢呢啲標價咧，佢呢邊有個標個進口，因為佢係進口嘅，進口嘅係比較耐啲咯。哦，你如果要急住今日攞咧，就呢兩個即刻有得玩嘅話就伊士路咯，係啊，伊士路800蚊，係800蚊都 OK 喎。呢邊香港嗰邊都要一兩千蚊嘅。係咯。係，特別係今年第9代咧，佢技術更加好。哦，係，咁而家第9代，咁啲顏色係咪全部都有啊？如果要今日攞嘅話咧，得灰色可以今日灰色攞。咁你如果要其他顏色咧，就要訂貨。哦，咁灰色都 OK 嘅。灰色係保護隻眼最好嘅。Hello，你睇，而家即刻變到色啦。係啊，咁而家即刻變咗色啊？係。哦。我呢隻配色都。呢隻都係灰色。係，呢隻都係灰色。灰色啊，灰色都 OK 喎，灰色。就夏天嘅話咧，保護隻眼比較好咯。大陸嘅咧就400，不過咧進口咧都係800蚊，1000蚊都唔使。其實喺香港配鏡嘅話咧，咁我呢一副其實都成900蚊，乜嘢都冇。乜嘢都冇。哦，咁其實係咯，如果係咁都係配法國啦。好多嗰啲套餐價就係如果你唔使變色嗰啲100幾蚊200幾蚊都有，係。咁個框嘅價錢咧？就已經係有個套餐價，就係包埋嗰啲框嘅。攞嚟睇下，100幾蚊一副眼鏡。呢啲框嗰啲設計都係非常之好嘅，佢咁樣揾都好勁喎！係，你可以試。呢啲100幾蚊？係。呢啲病會唔會爛？唔容易爛嘅。因為咧，我之前咧配眼鏡咧，呢個病咧成日俾我整爛。呢啲唔容易爛。係咯。加埋咧，我哋呢邊健康都有保養嘅，就係1年之內咧有咩問題都可以攞過嚟，我哋都有售後。100幾蚊，粗用都抵。係。綠色100幾蚊 OK 喎，如果抵還，搞到我都想配多副。好細，好多眼鏡玩呢度。你如果要配個進口鏡片嘅話咧，佢都有唔使咁貴。配個呢啲，呢個係開雅咧，今日都可以攞到。佢要唔變色嘅話，我哋呢邊有個套餐價就係比較抵嘅，都可以300蚊可以配到。300蚊係咩啊？配個開雅嘅。開雅鏡片300蚊。係，我哋係有個套餐價。即係普通鏡片開雅300蚊。係，你可以睇下，因為最主要係你度數唔高。好抵喎！你如果度數高就唔止啦，你睇我哋明碼實價嘅，就係話你度數低咧，你就可以配到呢啲。但係有啲人度數高就唔止啦，就要配到後尾感覺薄啲嘅。係，就唔係話所有都係300蚊咁抵嘅，就根據每一個人咧佢個度數。係，你度數因為啱啱出咗，你係度數低嘛，所以你就可以用到最低嘅價錢。100幾200度就可以配到呢個價錢。係。300蚊開雅係包晒嘅咯，咁樣嘅咯，300蚊喎，咁300幾蚊抵玩啲喎，好似300蚊開雅連鏡框。我哋鋪頭仲有好多其他眼鏡框，你可以睇下。實在真係太多眼鏡玩，咩框都有。好，咁我就自己兜個圈望一望下啲鏡。呢邊係小朋友。哦，呢邊係小朋友嘅。小朋友嘅鏡片，咁如果有小朋友嘅都可以嚟睇下啲眼鏡。咁我10幾歲都已經係一個四眼仔咁，嗰陣時咧就真係冇咁多呢一啲咁嘅特別嘅。哦，tomato，韓國 tomato。呢個鏡框好出名嘅。哦，呢啲係幼童嘅眼鏡。係，我哋呢邊鏡框都有打折咗之後咧。呢啲鏡框都係500幾蚊啫。500幾蚊嘅幼童眼鏡。香港嗰邊都要1000幾蚊嘅。係，我哋都係有授權書嘅，都係正版貨嚟。呢啲都係正版授權。好啦，呢啲我都係立下眼嘅啫。100幾蚊嘅眼鏡框就係呢一隻，都幾輕嘅，相對起我而家呢一副眼鏡。咁呢啲框都係韓國嘅喎，真係勁多眼鏡，我睇到我都眼都花埋。呢一隻係咩眼鏡啊？哦，呢個係 AI 眼鏡。哦，AI 眼鏡。係。有啲咩 AI？係佢呢啲框咧，佢可以連我哋手機嘅藍牙，平時啊都可以聽歌啊，嗬，仲有可以 AI 翻譯。AI 翻譯。係，就係你咧手機下載一個 APP 之後咧，人哋同你講英文啦，或者係其他好多國家嘅都可以翻譯到。哦。佢呢邊側邊都可以開到聲音嘅。
你自己調整得呢度。哦，我而家拎開咗個電話咧，就咁就可以聽到。誒，電話呢個咁呢啲細嘅眼鏡個喇叭嚟講咧，都算係大聲嘅。咁一半左右咧，其實都好清晰喺呢一個環境裏邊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個喇叭出聲。咁其實我都有翻譯耳機嘅，不過咧而家佢翻譯咧直頭咧喺副眼鏡度。平時咧都好中意塞住耳機，咁而家連耳機咁細塞呢一個。不過咧就係個說明書，咁就有啲咩咧語音啊、計時啊、跑步，好多功能嘅。佢咧呢啲咧就可以下載一個 A P 咁 P 幾多嘢之後咧就可以用到好多功能。哦，係呢邊。幾有趣。呢個係佢個眼鏡盒，仲有一個充電線。充電線。係啊，佢呢啲乜嘢都一套嘅，乜嘢都齊晒。個充電位喺邊啊？充電位喺呢邊嘅，佢係咁樣黐落去。哦，磁吸充電嘅。磁吸充電嘅係比較方便咯。咁都方便，會冇防水嘅IP68。哦，IP68嘅防水嘅，即係都可以防呢個雨水啊。係可以，呢啲都價錢都好抵嘅喎，都有唔高價喎。個度數咧咁一套都係500幾蚊啫。500幾蚊？係一套500幾蚊可以配到。500幾蚊嘅玩 AI 翻譯嘅眼鏡，實在係太多嘢玩啦！呢個500幾蚊啫喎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咁其實耳機都可以唔使戴喎。翻工嘅時候咧，偷雞幾好喎。我哋呢啲都有保養嘅，就係有個1年保養。哦，仲有1年保養。係你1年之內，如果係為咗乜嘢，你都可以攞過嚟，我哋都可以幫你哋。仲係 Titanium 嚟。係啊，呢個框係 Titanium 嘅，佢都唔重嘅。仲要係 Titanium 500蚊。佢呢種咧就係你一拍開咧，佢就開機啦。哦。你平時如果唔戴住咧，佢就可以咁樣關落去。哦。一般咧，你充一次電咧，你聽歌乜嘢啊，可以8個鐘咯。8個鐘。係，但係你如果你唔充機啊，唔玩住佢，你咁樣擺落去可以擺半個月都冇嘢嘅，佢都有電嘅。好。咁你可以過嚟先驗下。實在太多嘢玩啦，呢一個就唔玩住啦。好，咁而家我就去驗一驗隻眼。好。咁而家就先驗隻眼。好，除咗副眼鏡先。好，你下巴擺喺呢度。OK，你人坐過嚟少少，係。好，呢邊 OK 啦。係。係，過嚟。你呢個眼鏡戴咗幾耐啦？已經。戴咗幾年喎都。幾年啦？度數。就冇咩變化㗎啦。你喺驗光嘅過程中咧，我覺得咧呢個驗光師咧非常之細心啊，同埋檢測我嘅眼嘅度數嘅時候咧，會反覆檢驗啊，配到我一個咧最適合嘅度數。專業嘅嘢咧我就唔識啦，不過咧我就覺得呢個視光師咧好用心咁去幫我檢查。咁你帶住呢一個出嚟行下，而家個度數降低50度同25。咁而家帶咗呢一副走去行下，睇下會唔會蒙兜個圈，試下個眼鏡舒唔舒適，有冇問題。配咗呢個 OK。係個度數你睇下，應該唔會比你之前冇㗎，因為而家呢個近視度數就冇過矯視啊，咁樣呢度視以後你睇近多嘅話咧，就眼睛唔會係脹酸唔舒服。咁因為我之前都副眼鏡都有啲耐嘅歷史，咁而家驗咗出嚟咧，就配翻個正確啲嘅度數。雙手配住呢度，好快嘅影相，睇住前面發光點。好，好住，好住。係。咁而家嘅度數咧，你就係325同200度，散光就有100度。即係隻左眼減咗50度。係，隻右眼就減咗25度。哦。呢一個度數就比較適合你。係325同200度，左眼就200度。咁柱徑咧就係散光嘅意思。兩邊都係100度。係散光。咁散光咧有一個重要嘅參數就係軸線。呢個軸線要啱嘅話，你睇散光睇得先清楚舒服。係，所以咧你之前呢一個散光就個軸線就有偏差。頭先我幫你用精調完之後，就呢一個要比較清楚。唔使加度數，仲更加清楚。呢一個就係軸線嘅重要點㗎啦。咁睇翻咧，呢一個就係一間鋪頭嘅驗光師嘅資格啦，同埋佢嘅鏡片零售商嗰啲啦。頭先同我驗眼嘅就係呢一個有埋相喺度，
對，佢係二級技師嚟嘅。咁二級技師係一般咧驗光師咧就係初級啦、中級啦、高級啦，係之後咧就係二級技師，仲高級技師，係佢係二級技師。呢個二級技師嘅呢個視光師幫我驗眼。嗰個框你睇睇邊個你要做？頭先好似係呢一個，我頭先揀咗呢一個，呢一個呢一副要做嗰個變色嘅咧，好，咁呢個做變色，咁你呢兩個係揀邊個做士啤嗰個啊？哦，士啤，好似綠色特別啲。咁你呢個係諗住要做第六鏡片咧，仲係話做個開人Hoya 係300蚊？ 300蚊抵玩啦，300蚊。好，咁呢一個300蚊，做個士啤嘅。士啤嘅。咁就呢兩副啦，好。呢啲咧大概半個鐘就可以攞，你等陣半個鐘係，你等陣翻嚟咧就可以攞到嘅啦。好啊。好，一陣見。好，咁我終於配完我嘅眼鏡，同埋驗完眼。而家咧就半個鐘之後咧就翻嚟再攞啦。好，咁我一陣間半個鐘翻嚟。拜拜。咁個視光師咧都幾細心幫我去呢一個驗眼。咁而家食下嘢先，半個鐘之後翻嚟。今日咧就落大雨咧，所以咧人流咧唔係好多，所以咧我就去附近咧東門咧行個圈，半個鐘之後咧就翻嚟攞眼鏡啦。咁我翻嚟攞眼鏡啦。試下呢一副新做出嚟嘅眼鏡，係呢一副係依視路嘅變色。變色，呢副就係新配變色，先感受下，如果透明嘅狀態下，你睇所有嘢嘅清晰度同埋舒適度。睇落去副鏡片就哇好清喎，可以嘅，係咯，清好清。新鏡片嘅話，因為新鏡片嗰個度數咧，啱啱佢都幫你出咗之後咧，你原本呢個度數都幾足嘅。原本冇咁足嘅，咁我而家咧配翻個啱嘅度數咧，而家就睇落去好清，咁暫時都冇啲咩問題。然之後咧，你感受下即係耳仔啊同埋鼻套個位置睇適唔適夠。我睇到係你好似我低咗少少，有高低呢個問題，你睇下係框嘅問題定係耳仔嘅問題。好，試多一次，都係右眼比較大。睇下先，啱唔多啊？我哋試下個變色效果，呢度有個自我前邊。係。呢一個效果就係依視路今年最新嘅哦全視線大角度嘅變色，係變灰色。灰色而家效果係咁樣。帶上去睇下先。OK 喎，夠深喎。同埋佢褪色都好快，佢褪色好快主要係變色快、褪色快。而家都開始已經有退啲啊。好啦，一樣先試清晰度，好。兩副嘅分別有冇區別？兩副，好似呢副都好舒服喎。呢副所以一副有變色，即使佢淺色嘅時候，你睇上去仲有少少嘅灰灰地，可能唔明顯嘅。但係例如開有呢一副就係冇變色冇藍光，所以非常之高清。呢副真係都性價比幾高喎。小朱師傅幫我教，教框咧就好力嘅。好，試下。係冇問題。然之後咧，呢兩副眼鏡佢都有各自嘅牌子嘅原包裝代理嘅。呢一個係依視路嘅，依視路嘅，呢個係開油。然之後咧，佢上面都有一個二維碼，依視路，Hoya，可以掃呢兩個碼，然之後可以查到佢嘅真位嘅。係驗證成功，你睇呢個你係今日咧第一次驗證啦。啊，係你係驗證成功，呢個係你個度數。加埋咧就退出嚟咧驗證第二塊片，驗證成功。呢一個二維碼咧就可以 check 到呢一個驗證證書啊。咁依視路都有得驗證。而家咧就呢個係你係右眼嘅度數，咁樣就驗證成功嘅啦。係。係。你而家去緊呢個 Hoya 呢隻鏡片啊嘛。有反光你自己可以睇到喺呢度有呢個 logo 標。哦，係有個引領標 logo 嘅誌。標誌。係，就反正係保證正品貨嚟嘅，我哋係授權文碟，你正緊。我個燈光反射嗰個 V 字同個 H 個標係啊，有冇見到？肉眼見到。係啊，下一口。正面。哦，有個 C 字嘅 C
呢個清楚啲喎。好啦，而家俾錢啊，啱啱你收數啦。唔記得俾錢。好啦，我已經帶咗啦，俾錢啦，兩副眼鏡嘅價錢就喺度啦，800加300，1100蚊兩副鏡，抵啊，係咪？仲有全部都係進口鏡片嚟嘅，呢一副就係依視路，咁呢一副咧就係開日，個鏡片有保養嘅。係。你 keep 住啱啱呢兩塊包裝袋咧，你就鏡片磨塵有個1年保養，1年保養係都係有嘅。我哋係啊，度數唔啱都可以翻嚟。度數唔啱你都係1個月之內你都可以過嚟揾我哋嘅。咁嗰啲配件啊嗰啲嘢都可以，全部都有。哦，好啊，全部搞掂，超級開心。你副舊眼鏡仲要唔要啊？啊，我副舊眼鏡幫我袋住先啦。OK，keep 住先。好啦，而家咧戴住新嘅咯。咁我而家戴住新嘅。如果睇到呢條片覺得 OK 嘅，就自己過嚟啦。呢一度講完眼鏡啊，仲有2支啲蔡司嘅清潔水，係咪係人都有得送嘅呢啲？係都有嘅，呢啲都有嘅，有眼鏡盒啊、眼鏡水、眼鏡布，乜嘢都有嘅。好，搞掂晒。好，拜拜。你生日度數你覺得清晰到點樣啊？清啊！好清啊！真係唔會蒙啊！而家係降咗度數喎，係啊！會唔會蒙過之前？而家降咗度數，好似清過之前。係嘛？係啊，所以話你舊眼鏡唔好戴啦嚇。咁我而家戴落都幾舒服。好啦，咁呢條片係咁多啦，咁記得分享同埋訂閱。